Ha <laughs> <laughs> 大家好，欢迎翻到嚟望向编辑部嘅笑声，望新闻节目时段啊吓，咁啊今节咧，我许留山啦，做我哋嘅新西兰二德台阳，大家好啊，好啦，请记得咧帮手 like 我哋呢一段片啦，仲有订阅埋呢嘅 YouTube channel，令我做正向报，再加埋晒冷气啦，都需要大家嘅订阅、点赞、分享，最紧要多啲翻嚟欣赏一下节目啊吓，咁啊多谢晒大家嘅支持先、啊。好啦，我哋今节翻嚟咧，嗯、又不如讲下一啲传奇嘅王店咯，好嘛？哦，好啊，嗱就系有一间呢，叫做煲底。 嘅海鲜火锅料理，大家听个名都知啦，系嘛？就系嗰班友啊！哦，咁都得，好嘢！唉、哎，真系笑爆嘴啊！吓，嗱，其实咧呢一间叫做煲底嘅嘢啦，呢、這个呢班咩？师傅火锅料理嘅人，师傅咧，呢个好多人、哦。 会唔会啊？多唔多客啊？呢间嘢，因为个个都挖煲底见啊嘛，咁呢个真系叫煲底嘛，呢档嘢叫。即系你唔嚟煲底，我哋再见面嘅话咧，即系食住等。唔嚟都唔系手足啦，直得。咁咪啊？喂，咁日香港人啦？啊，煲底啦，好，好，到时煲底见咁啊。诶，去煲底煲底见，系就系咁样啊嘛。咁样，好。煲底见海鲜火锅，咁啊一齐嚟食啦。咁啊呢。

系啊，下好耐咯喎！呢、这个广告大佬，系 <laughs> <laughs>、哎，我哋煲底见，咁得唔得咧？唉 <laughs>，嗱、哎，我哋望到嘅，<laughs> 一入去咧，嗰、那个煲底嗰间 c o n g o o d 火锅咧，就见到呢张嘢，即系 c o n g g 嘅吓。嗱、啊，大家望到图片嗰度咧，左手边嗰个位啊，吓。 其实咧都系一个非常非常之传奇嘅一缝墙嚟嘅，咁呢缝墙唔系连栋墙啊，系咩<吗>事咧？其实呢间嘢咧，依家就讲紧啦，就话哇喂，有冇搞错啊？诶、呃，大家点解唔嚟食嘅？哦，话即系好静啊，<laughs> 啊，好静啊，星期六咧，点解咧？大家点解唔见嘅咧？又咩不见不散，<laughs> 又咩诶咩咁啊？咩 <laughs> 如水再聚嘅？死啦！咁大剂啲水水鱼去晒边啊？走晒啊！嗱。 其實我哋都好準嘅嚇，<laughs> 因為我哋之前提到啦，依家疫情啦，叫做放寬翻咁多啦，又唔使嗰啲咩安心出行啊、誒、呃、咩針卡啊、免針紙啊，乜都唔使啦。唉、哎，咁中意去邊去邊啊！大家當咁自由嘅話呢，就好多之前可能冇去過嘅地方，或者想食嘅地方，或者又食外賣嘅地方，乜都好啦，就會咧打散晒周圍去嘅，就是、離散嘅 c o n g r e g a t 咧，就周圍去唔同嘅地方食嘢啦咁佢而家講緊呢。Mm. 哇！ 星期六得個四張 booking，我叫大家加油啊！哎、一齊嚟啦咁樣嘅嚇，咁、啊、我幾幾得意喎嗱。咁我哋講翻先啦，其實呢間嘢呢，我自己都冇留意佢好耐嘅，一來我又唔會食呢啲咁嘅嘢嘅，係咪先？二來又我哋啊離開，即係離開咗香港一段時間啦，都好難搞啦嚇。<laughs> <是>我初頭仲以為已經執咗嘅，因為佢喺二零二零年嘅時候咧，係啱啱新開嘅嘛，六月嘅幾多錢唔知咁上下啦嚇。<laughs> <laughs> 开铺前呢，<是>就系头先左手嗰埲墙咧，就是、一个传奇嘅插画。<哇>喂，呢张好鬼劲喎，记唔记啊？哇，呢张咁啊，仲好似系唔知系邀请咗边一个漫画家呢嚟到帮手画嘅。嗱 <laughs>，你听，最大问题系乜嘢呢？佢哋 <laughs> 所讲啊吓，陈同学同周同学再加埋呢。

啊！以為真係咁多黃友咩？呢、這個世界係咪？就算係啊，都唔會幫襯你啦，係咪先啊？<laughs> 對住幾個死人都食飯，我真係食唔落啊！老實講，食唔落啊！即係就算我係唔係自己人咧，唔 <laughs> 係啊，都食唔落。我對住呢個係啊，五大訴求一黐線啊！咁啊，最右手邊就有個誒漫畫版嘅林鄭啊，定點樣嘅？ 啊咁啊，仲有啦，佢未夠死喎，即系佢哋话梁烈士啦、周同学、陈同学下低，大家再望一望啊，下低系一个太子站嗰个太子重咧，即系堆晒啲花喺度嘅，喂点食啊？见到呢啲嘢，<laughs> 你有冇脑噶大佬啊？就算我系黄友，我都唔想入去啦。呢 <laughs> 一大堆全部都系呢啲咁嘅嘢，喂食餐饭啫，唔使咁多政治嘢系嘛？好，就算你话要政治嘢都好，喂你呢个明显就系食紧。 人血馒头嗰个先贱翘格啊嘛，咪先啦。即系有啲到、啊、时咧再嗌一碟嗰啲咩诶猪红啊啲者诶鸭血嗰啲怼落个火锅度食咧，哇！即系嗰种感觉都唔知点食落口啊吓。咁所以嗰阵时都闹啦，哇！咩玩法啊？即系对住啲手足咁样食呢啲，点算啊？太多恐怖嗰啲嘢啦吓。

有流港派啦，嗱<是>，如果你再不斷喺度強調，<是>又話要去食黃店啊，誒、呃，黃色經濟圈啊，誒，黃色嘅啲咩理念啊，定點啊，嗱，咁嗰啲移民派呢，又會笑你哋，誒、欸，仲搞咁多黃色經濟圈做乜嘢啊？香港嗰度再搞黃圈啊，唔掂噶啦，有咁多嘅政治打壓吓、啊，誒、啊呃，又話你哋消極咁樣對抗呢個暴政，嗱、啊，依家呢英國嗰邊啊就自吹自擂啊，咁啊幾位「嗨」啊，聽下我哋。 康康嘅呢啲市集啊！嗱，你哋啊挂一幅咁嘅画出嚟，啊，即系头先我哋睇到嗰幅啦。唉，我都缩鬼埋去啦，费事再睇落去，即睇到作鬼呕啊！嗱，你哋啊整幅咁嘅画出嚟咧，都闹到拆天啊，嘈到癫。咁你睇下我哋呢度中意整乜就整乜嘢啊，黄猪又得，诶五大诉求又得，港独又得，乜都得，买洋村都得咁多祭酒，你哋仲要喺度做做做，知唔知做嚟做乜嘢？哎，都输咗啦，诶，不如去英国好。 个啦，只要留喺度，点点点嗱，所以佢哋呢啲鹰派咧，成日笑佢哋嗱，因为咧，如果你谂下，如果似佢哋咧，不如淡淡然咁样咧，就脱离呢啲嘅叫做黄圈定，即系唔好再挂住呢个牌头喺度咯。嗱，你谂一谂又系、哦，如果当佢哋喺呢一扎人咧去咩煲底嗰度食嘅时候咧，再回想下系、哦，我哋仲食嚟做乜鬼咧？唔知噶理念咯，食个理念咯，其实都解释唔到。咁同颖亦都表达咗一个点。 就系点解佢哋会，唔去食啦？你睇下。<noise> 我哋嚟煲底食嘢咋，都会俾人笑啊！理念吓，<的>我哋个理念咁崇高咁样理想，吓点样笑我哋啊？定点点点啊？嗱，有机会咧，佢哋会有一个咁嘅心态。我哋尝试咧，要换位思考一下咧，即系点解呢啲人咧都开始叫做抗拒去黄抗拒都正常啦，系。大家有冇留意下咧？有一啲真系叫做好黄好黄嘅人咧，先至仍然咧会去黄店食嘢，跟住咧就再打卡<的>，话俾人听我。 仲有去王店食啊？系啊，诶，根本就系搵攞呢啲咁嘅嘢嚟做生意，其实好多人啊都好唔中意嘅。就算包括啊嗰啲网友都系嘅。<laughs> 你话一个二个就借乜嘢？话咩帮手装？佢就搵个理由啫嘛？边系啊？老实讲，好似呢条友咁，佢、啊、自己个店名叫做煲底，跟住又整个咁鬼巨型嘅、呃、插画喺度喺埲墙度。 喂，讲到底啊，咪系借呢啲咁样嘅所谓嘅理念，借呢啲咁嘅事件嚟到去搵钱。其实嗰啲黄友最憎系见到呢啲嘢。事实上，啊、你搵钱搵得好劲嘅，喂，你呢个咁嘅火锅唔平咁嘛，大佬啊，你话买杯奶茶嗰啲嘢其实都仲还,还可以接受对啲黄友嚟讲。但系你话整个咁咩火锅、啊，喂，你啲火锅唔系平咁啊，最惨就系、是、如果你话平嘅五万蚊自助火锅咁咧，你系大把生意啦。吓、啊，不过。 个站就好似系另一回事。讲 <music> 到底啊，做生意咧，你搞咁多呢啲无谓嘢，其实系搵自己嚟搞嘅啫。啊，不过呢班人咧又系好烦嘅。你谂下，你一言我一语，嗱，佢哋仲有嗰啲撕裂啊，或者互相啲争拗啊，好多嘅、啊。即使有啲人唔觉得，唉<以>，摆呢张图咪有得去摆咯，嘈乜嘢啫？我哋已经冇分裂嘅本钱嘅啦，仲分咩鬼嘢裂啦？嗱，咁人哋咧就睇唔起我哋黄圈嘅啦。嗱 <laughs>，佢哋咧唔识得点样去分咧，有啲乜嘢应该要摆。 包容有啲乜嘢就唔應該要包容啦嚇嗱咁好得意嘅嗱例如嗰啲咧我哋見到啲旺到爆嗰啲咧嗱仍然會擺自己我去咗光榮冰室全日特餐四十八萬即係食咗呢啲唔知乜鬼嘢啦嚇哇心諗咪食咗少少嘢再加杯嘢飲成嚿水啊唉呢碟咁嘅星洲炒米咧唉啲我一早炒定㗎啦一早炒定曬一大兜有人上咪夾一兜俾你咯就咁嘅啫。

喂，其實都係一樣嘅啫，<的>都有呢啲所謂啊歸咗天嘅手足嘅，佢哋覺得叫歸天嘅手足啦嚇。喂、啊<的>哎，但係呢啲喂，人哋擺呢張出嚟你又唔嘈，咁啊點解佢擺呢張你喺度嘈咧？啊，又係喎、哦，係嘛？只波量大啲咁解啫。啊，有咩問題咧？喂，不過咁講啊，喂、哎，話時話呢間嘢咧，個感覺好鬼肉酸啊，又黃又黑嗰啲咧，係咪<酸><吧>、哎、啊？唔係啊，邊個好嘅啫，大佬啊，搞你仲要喺尖 沙咀就雖然係樓上鋪啦，嚇、啊、租係相對平啲啦，但係你喺尖沙咀就開檔咁嘅嘢，<贵而言>你會引到人先。尖沙咀咁大競爭，我食其他好過啦。所以準備啊，等接啦。其實好嘢㗎啦，佢捱得過疫情，再捱到而家都仲未誒叫做執笠嘅話，或者捱到依家咧，先至係咁嘅狀況。咁佢就俾佢啊，再燒下先啦。嗱，就嚟可以煲底建嘅啦，因為咧佢啲水啊，水等於錢嚇，就燒到咧<是><那>就嚟乾塘啦， 干糖，博博博博博得翻啲铺咧，就嚟煲底件噶啦，可以。咁啊，阴功啲啦嚇。不過人就係咁嘅，要撞下板先至識得醒目嘅。邊有人做生意成日就攞住呢啲咁嘅政治嘢嚟做生意啊？其實過往有唔少嘅生意都係因為啊，太過強調佢嘅政治取態執笠嘅啫。 学唔识嗰啲人唔识得吓、啊，人哋咁多教训啦，咁、啊、多人因为咁而吓、啊、关门大吉啦，呢、啊这个人咧都仲系学唔精嘅，咁抵佢执咯。老实讲，因为大家咧都开始棄叫做放弃咧，咩叫做黄色经济圈啊，冇呢样嘢嘅，<者>啊、理念咧，<laughs> 吹水啊，哎、<呀>或者佢哋嗰种心态咧，就仍然都叫做喺度，但系咧就唔想成日叫做挂住喺后边，因为你又唔系赢咗嗰边，亦都唔系话 系，唔知又唔系咩好風光嘅一邊，你喺度嗌生晒，仲有啦，你去煲底呢度食嘢，再打卡俾人見到啊，人笑,<笑>狗都吠啦嚇，唔係嘛？二零二三年四週年你都未見到喺煲底見啊，煲底之養，喂唔好笑先，人哋都會笑你啊！<laughs> 咦，咁你呢四年而家會搞成咁樣嘅，點解唔得嘅？嚇，冇 <laughs> 錯啊，點解唔得啊？嚇！ 即係同自己嗰個期望值咧落差太大，即係佢哋都接受唔到。 呢一個事實，或者咧都唔想面對呢一個事實。嗱、啊，理念可能依家叫做繼續有喺度，但係咧係咪要咁去食理念，或者點樣去誒堅持咧，都係隱隱然咧就俾自己心底裏面咧自己諗住就算啦吓、啊，即係你再要強調啊，誒<是>、啊啊、或者叫做好呢、这個叫黃色經濟圈咧，<的>都唔使得做嘅。你根本本身初初提出嚟嗰個人啊，其實都係只不過散播緊一個謠言。 你以為有呢樣嘢咩？從來都冇嘅，一個二個真係當係有，我都唔明喎。我仲以為咧，即係香港人啊，做生意都叫做有頭腦啦。啊，點不知原來咁多人咁白痴嘅，覺得呢樣嘢有得做都有嘅嚇。咁啊，所以又恭喜佢哋啦嚇。咁啊，大家不妨一齊留言講下啦。啊、你身邊有冇見到啲咩黃店係執咗笠咧？或者仲冇啲咩人咧係要堅持咧，話要去黃店度食嘢咧？啊、嗯，不過講到底嚇，呢啲黃店嘅嘢咧，就算去到光榮冰室嗰啲咧，都唔會話好。 好高調咧，就搞到自己好啲噶啦嚇，已經冇乜噶啦，過咗呢個階段好耐啦。係 <laughs> 即係將佢呢啲咧內心化，由外到內再轉翻外收埋噶啦。係就係咁解啦吓，好，我哋今次嚟到先，嗯、多謝大家，拜拜，拜拜。